歡迎大家翻嚟我哋嘅精油師打 Talk。大家好，我係 Cindy，你好，Wendy 老師。你好啊，Cindy 老師。咁上一集呢，我講到呢好多層嘅水油水嘅護膚方式啦，咁係喺幫助皮膚呢建立呢一個秩序嘅。咁今日我想問一個問題啦。咁既然秩序係咁重要啦，咁你點解呢每一樽精油呢都係配唔同嘅基礎油嘅？因為基礎油咧從來都唔係稀釋工具啊，咁佢係乜嘢啊？佢係一個方向。精油咧係動力，基礎油係載體，即係好嗯，似我哋中醫氣同血咁啊。哦，係分唔開。你想佢去邊度，係由基礎油決定個節奏嘅。咁 Cindy 老師，記得呢，你之前提過一個好特別嘅基礎油呢，係青刺果油啊。啱，青刺果油咧係生長喺海拔2300米到3200米一個好高寒嘅山區，佢係以雲南麗江呢一個地區咧分佈比較廣嘅。佢對於皮膚嚟講更似係一種補品，佢嘅脂肪酸結構係好完整，對皮膚嘅屏障支持力好強。而且咧喺雲南摩梭族當地嘅女性傳統上係會用佢嚟做防曬嘅，佢哋嘅皮膚長期都係喺高原紫外線下面，但係仍然都可以保持到細膩白淨嘅。哦，咁所以其實咧係有天然嘅抗紫外線嘅支持嘅喎。嗯，冇錯，佢對於皮膚係有一定嘅保護性，唔係化學嗰種防曬，而係通過增強皮膚本身嘅屏障能力。哇，我見你仲有呢一個綠咖啡籽油喎。係啊，綠咖啡籽油嘅感覺咧就唔一樣啦。佢咧就係偏向促進循環、改善鬆弛感。對於嗰啲面部浮腫啊、個下頜線比較模糊啊，非常之有效。好我通啱我。常咧係咁，你都可以真係調啲嚟用下啦。咁我通常都會配一啲可以幫我哋收緊啊呢一啲咁樣嘅精油，咁比例咧就當然都好關鍵啦，因人而異啦。年紀大、熟齡肌或者係痘痘肌或者唔同嘅肌膚，佢哋嗰個配比都好關鍵嘅。嗯，咁嗰個 castor oil 咧，蓖麻油咧。係 castor oil 咧就係推動型嘅，佢係比較厚，比較有拉力。當皮膚嘅狀態比較停滯、代謝慢嘅時候咧，咁佢可以幫你有一啲動力去幫助皮膚嘅新陳代謝。咁但係如果皮膚係處於一個敏感期，就唔多適合啦。咁椰子油咧係咪最安全㗎？普遍嚟講係嘅，其實椰子油咧係嘅，佢係一個比較穩定嘅基礎油，亦都係溫和型嘅。佢係可以有一個我哋喺芳療界裏面講咧叫做 indefinite shelf life，即係佢如果保存得好嘅話咧，基本上佢係唔會變質嘅，唔會氧化嘅。佢個本身嗰個結構就係好穩定。而且佢係更加好咁樣將精油咧去帶到入身體嘅。係，冇錯。咁咧，你亦都有經常提到咧有一隻叫做 sensitive oil 啊。係啊，呢一個係 doTERRA 嘅 sensitive oil，佢本身已經係調和好嘅基礎油，質地好輕，好穩定。佢裏邊係有玫瑰果油同埋葡萄籽油等等啦。佢對於皮膚係比較脆弱嘅時候，你唔想有太多刺激咧，咁你用佢就非常之啱啦。聽起身好似每一種基礎油咧都有唔同嘅個性喎。喺選擇基礎油嘅邏輯，其實就唔係睇貴唔貴，而係睇你嘅皮膚幾時需要補，幾時開始需要代謝，更好嘅代謝，或者幾時需要更加穩定嘅結構。聽起身咧好似青刺果油啦、綠咖啡籽油啦，其實嗰個比例嘅調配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多一啲少一啲咧，針對皮膚嘅問題咧都係會唔同㗎噃。係啊，其實今年嘅夏天呢，我哋係會開一個高階護膚進階班嘅，專門講解點樣根據膚質調配基礎油，點樣設計專屬自己嘅基礎油結構，唔同嘅狀態之下比例點樣調整，仲有就係我哋今年呢新推出咗嘅活性複合物啊，Wendy 老師有冇聽過啊？哇，有聽過喎，好似嗰個仿生蛇毒肽可以咧抑制呢一個肌肉
過度嘅收縮，放嗯，鬆面部嘅表情肌，平滑細紋同埋皺紋，仲有咧就係仲有男酮肽，哇，促係進呢一個膠原蛋白同埋彈性膠原蛋白嘅生成，修復受損嘅肌膚同埋 DNA，哇！呢啲只能夠喺高級護膚班裏邊先至會見到喎，係啊。咧絕對係唔可能係 DIY 精油啦。係冇錯冇錯，啊，頭先所講嘅嗰個仿啊，生蛇毒胎咧，其實差唔多咧，就係好似我哋嗰啲人打 Botox 啊。但係你知道打 Botox 嘅人咧，好多時候都好膠面噶嘛，打咗之後咧，你該要做嘅嗰嗰個肌肉啲表情喐唔到噶啦。喐唔到噶啦。其實佢係已經令到你嗰個局部嘅嗰個神經咧停止運作啦。咁但係我哋呢一個仿生蛇毒胎呢一啲活性嘅複合物咧，佢係可以幫助我哋去減少呢一啲平滑肌嘅表情肌嘅呢一啲過度放鬆。咁所以咧，呢一種活性複合物其實真係喺非常之高端嘅護膚品裏面先至有機會睇得到。咁我哋 Edmonton 嘅油粉們咧就真係非常之有福氣啊！今年嘅夏天，我哋 Edmonton 將會迎嚟我哋呢一個活性複哇，合物嘅好期高待！階班，咁我哋今係年暑期咧就非常之期待呢一多活個動啦。冇錯冇錯，係啊，好期待呢個。咁如果你咧就係想簡單咁樣護膚，聽我哋嘅精油絲打 talk 都好夠用啦。咁但係如果你想行到去一個係建立系統嘅階段，想為自己打造一個專屬嘅護膚結構，甚至係想了解一下我哋國際高端護膚品牌背後嘅嗰個配方邏輯，咁呢一個高階班咧就真係可能成為你一個護膚旅程嘅重要轉折點啊！哇！今日咧先至明白咧，原來基礎油咧唔係用嚟稀釋嘅，而係咧用嚟定方向嘅。咁原來護膚咧係可以咁有專屬感嘅，甚至係連活性嘅複合物嘅結構咧都可以自己理解、自己去設計。哇！呢一而且仲可以自己決定加幾多。哇！咁呢個高階班咧，聽起身咧真係好有價值，真係好值得我哋嘅期待啊！係啊，係啊，咁當然啦，希望我哋一齊可以將護膚呢一件事咧做得更加有結構、更加有底氣，係嚇。享受人生其中一個重要環節啊！冇錯冇錯，係啊，因為佢隨時都可以有成績單。你嘅成績單就寫喺你塊面上面啦。好啦，咁我哋今日節目時間又差唔多啦，咁我哋下集再傾啊，嗯，下集再見，拜拜拜。拜。